啊！着住件底衫冇去，唔敲門就衝入嚟啊！咁啊，得未啊？B B 係咪可以翻去啦？好難得嘅二人世界先。醫院送嘅贈品好好用，復原得好快。按摩椅送咗一份禮物俾 B B， 啲水奶啊、尿片啊都包喺呢個 package， 都幾辛苦啊，腳都震埋。我第一次翻嚟睇裝修進度啦，恭喜你踏入咗32歲，好難行入嚟咁點算？仲有個奶揈揈咁樣，而家係咪最錫佢咧？唔係。爸爸 ，Hello， 大家好。其實我今日已經係入住呢個月子中心第10幾多日呢？其實已經係尾聲，我後日就走啦。但係我發現我仲未拍過呢個月子中心俾大家睇，我而家補翻先，因為我諗有啲媽媽都有興趣睇下。好啦，首先入到嚟呢，就係洗手間，然後再向前行呢，呢度有個小小嘅茶水間啦、微波爐啦，仲有啲儲物空間啊、衣櫃啊咁樣咯。本身呢度係吉嘅，我擺咗啲益力多，總之都係食物類嘅嘢啦。跟住過翻嚟呢一度呢，呢一張呢係梳化床，咁夜晚呢，佢個 pan 就可以挨低俾我老公喺度瞓啦。冇錯，呢度爸爸都可以喺度過夜嘅。我向前行啦，就係張病床啦，同埋呢餵奶嘅梳化。呢度就有個換片嘅車仔啦、濕紙巾啦，同埋尿片啊。想換衫啊，同埋包巾嗰啲呢，第2層都有。第3層就係月亮枕啦。呢個3個枕我自己帶嘅，因為有時BB 食完奶之後，如果真係屙咗 BB 咧，咁用3個枕墊一墊咧，冇咁容易嘔奶。嚟到右手邊呢啲咧，就係醫院送嘅贈品啦。我仲未得閒執，我想話佢哋送嘅贈品都幾有 heart 喎。雖然可能係 sponsor 啦，呢個牌子我平時仲要用開添咯。呢一個油係好好用嘅，呢個冬天必備啦。睇埋呢袋有啲咩先，其實我都冇開過呢一袋，唔知好唔好用呢？有一啱呢一個 cream 啦，又有 B5 serum 同埋 mask 嘅，同埋嚟到呢度坐月實戰過之後呢，發現 Mustela 真係好好用，潤膚露啦，同埋有一個 face cream 呢個我俾 BB 用呢，啲皮膚都復原得好快。呢間房最特別之處就係有張按摩椅，同埋佢個電視呢都幾好，有 Netflix 啊，當然 Netflix 你要自己登入個 account 啦，有 YouTube 啊，跟住醫院就送咗一份禮物俾我個 BB， 靚啊，好得意啊呢個紅啤啤。同埋我覺得呢間醫院嘅硬件係幾好嘅，俾埋呢個泵奶器你啦，裝人奶嘅樽啦，仲有 BB 嗰啲水奶啊、尿片啊，全部都包喺呢個 package 入邊噶啦。我個 pattern 就係每朝8點半就推俾我餵啦，跟住餵到夜晚8點半個餐 total 餵4餐，夜晚12點半同埋4點半個餐呢就會俾姑娘餵嘅，咁我就可以瞓覺咯。仲包早午晚3餐啦，早餐就係醫院提供嘅，都有啲參差嘅，有啲係好食，但係有啲真係唔係好啱口味啦。佢係食齋嘅，有啲用素整嘅肉類我唔係咁中意咯。午餐同埋夜晚都係外判嘅，我俾啲 sample 大家睇下嗰啲款式啦，都 OK 嘅，即係唔好太高要求咯，因為始終坐月都係要清淡為主啦。跟住普普通通蒸雞啊、炒菜啊嗰啲都做得幾唔錯嘅。港安醫院坐月咧，同出邊月子中心唔同嘅地方咧，係 BB 咧擺喺姑娘度照顧咧，可以話係叫做醫療級別嘅照顧啦。佢個 BB 車嗰度咧有一個測呼吸嘅儀器啦，又有兒科醫生會幫佢做檢查啊，咁樣會比較安心少少。簡單嚟講咧 ，BB 嘅所有嘢佢全部都包啦。媽媽嗰部分咧就要自己準備多啲啦，譬如話安睡褲啊、衛生巾啊、衣物啦，你着嘅衣物佢唔會幫你清潔嘅，你可以喺呢度俾錢俾佢幫你送出去清潔。所以 overall 嚟講呢，我覺得喺度坐咗14日嘅月子，時間過得好快啦。夜晚又瞓到6至8個鐘左右。佢呢個價錢呢係包咗3個人噶嘛，即係包咗我啦、BB 啦同埋我先生啦。月子餐呢係貨2個人嘅個份量，可以同老公一齊食嘅。當然我哋有時都食到好悶，會嗌下外賣咁樣。我哋啱啱嗌咗外賣，而家係夜晚11點，嗌咗呢個百科雲集。到你講下，你覺得？着住件底衫冇去。我哋就係要呈現最真實嘅一面，因為你講咗好先咯。硬件上我覺得係幾好嘅，講嘅 size 啊，佢有按摩椅啊、雪櫃啊、微波爐啊咁樣。按摩椅好似係佢 upgrade 咗一個房型俾我哋先有喎。咁好彩咯，同埋佢又包3餐啦，都唔難食嘅，我覺得。佢咁挑剔，佢都覺得 OK。唔好或者冇咁好啦，我就覺得係姑娘啲參差咯。有啲真係好好嘅，
即係好熱心咧，會嚟睇住你個 BB 啊，去教你點樣去湊 BB 啊，換片啊，點樣餵奶好 BB 抱得好啲啊，呢啲位係好值得加分，但係唔係個個姑娘都係咁咯，某幾個係特別好嘅，咁其他就某幾個特別差，即係唔敲門就衝入嚟啊，跟住又問點啊，得未啊 ？BB 係咪可以翻去啦？係啊，好似趕收工咁樣都。我爭啲鬧嗰個姑娘，不過算啦，因為啲姑娘係流轉得好快，每日都唔同姑娘，啲人成日都唔同咧，其實係好難跟進度咯。可能我第一日嚟到，個姑娘問咗我嘅嘢，跟住隔幾日姑娘又問我同樣嘅嘢，我哋就專心食宵夜咯。好難得嘅二人世界時間。終於可以食嘢啦！今朝 BB 8點半過嚟食咗奶奶，啱姑娘入嚟同我講話，我晏晝要去上物理治療，即係要做下運動啊咁樣。星期六咧就要學幫 BB 沖涼。而家咧我等緊物理治療師嚟同我做運動。咁間房咧就係咁嘅，都幾多架撐。終於做完運動上嚟啦，都幾金喎啲動作，全部都係訓練 core。物理治療師俾咗呢一份嘢我，叫我返房自己做，有好多個動作啊，其實都幾辛苦啊，做到腳都震埋啊，陰公。全部都係訓練腹肌同埋肚用力咯。頭先幫我度咗呢，我係差不多2指分離啦，個腹直肌。佢話唔算太嚴重，只要少過2.5 cm 都可以接受。返到嚟之後有個糖水食，今日咩糖水呢？紅豆沙。似係紅豆沙，翻俾林生食。今日係星期日。翻咗屋企呢度睇下裝修嘅進度點。上次好似講到話我坐月嘅時候就會裝修啊嘛，今次係我第一次翻嚟睇呢個裝修進度啦。原本我間房度門喺呢度啦，因為要間多間細房啦，所以褪後咗個門。跟住而家左邊一入嚟呢，就係第一間細房，有個碌架床啦，同埋換咗新嘅冷氣，啱啱好嗰啲位真係俾我哋遇到好 fit 咁樣。跟住出翻嚟呢，就係我間房啦，又係換咗新嘅冷氣啦。然後呢一度呢，有個少少嘅衣帽間留翻俾我哋擺嘢嘅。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baby, Happy birthday to you。第一個有女陪嘅生日。恭喜你！首先你踏入咗32歲，好似你開心喎。第一個有女陪嘅生日，有咩感覺啊？你唔好學背住。都冇咩感覺。confirm 你要拍片，因為我最近染好核突嘅睡衣。咁淨係影你個頭。我淨影我頭。因為你着過紅色新衣，梗係有姑娘係入嚟咁點算？叫我奶揈揈咁樣，好睇咩？咁你暫時對住嗰啲有咩感覺咧？今日第15日，古靈精怪咯佢，表情多多。你中唔中意啊？而家係咪最錫佢咧？唔係，最錫老婆。愛住屎，祝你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to 爸爸。Happy birthday to you。皺晒眉頭啊！唔好嘈住我啊！唔該。嘈住佢而家。佢唔知幾多錢收好嘈啊！And the bitter taste of